Everybody， 今日歡迎翻到嚟 MC 嘅 channel 啦，係啊，咁啊搞咩？係咁話說，我頭先拍完條片咧就超攰嘅，係關於啲打蠟嗰啲片啦，係啦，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條片啦，喺我上一條片啦 ，OK， 係啊，咁咧今日好攰啦，要買咖啡啦，咁究竟喺邊度買咖啡咧？係啦，咁可能好多人都唔知啦，咁其實喺呢一個西環嗰度有一間臨海啦，咩叫臨海咧？即係海邊啦，日文嚟嘅，係啊。咁咧，嗰度有間咖啡買咖啡嘅鋪頭啦。咁就嚟自一個東京，之後嚟香港又開鋪嘅，係啦。咁我哋今日即刻出發去呢一間試下先，係啦。咁我哋就 Let's go 啦。就係呢間啦，不過要揾位泊車先，好似都幾多人。係啦，咁啊到咗呢度啦，咁啊入去買杯嘢飲先。不過好似好多人排隊咯，同埋佢好似係冇 menu， 我暫時睇唔到個 menu。不過照買先。係啦，咁呢個環境啦，呢個打卡熱點啦，都幾多人其實去呢度。因為佢呢度就係海邊嚟，其實都幾靚。如果你話呢度扮日本，其實我覺得 OK 咯，其實可以扮到下。好啦，咁呢個 moment 咧就係買飲先。好啦，呢度有門口賣咩㗎呢度？都幾靚其實。好似都有排等，係啦。We're in the waiting line. Maybe wait about 10 minutes. OK， 咁我哋買一杯咩咧？呢個 Ice Americano， 佢有分幾種豆，咁我呢隻濃少少。今日繼續等下先。我到啦 ，OK， thank you。咁我攞 stop 先。咁我買咗，我通常買啲好 basic 少少嘅咖啡。OK， 我唔會喺度打卡咯。OK。大家明唔明呢個咩意思？如果明嘅咧，記得下邊留言同埋 comment， 係啦。如果知嘅話 ，OK。東京，係東京 feel，OK， 唔係東京，係香港 ，sorry， 係啦。係啦，咁杯嘢已經到啦，就係呢杯啦。係啦，咁樣咧呢杯嘢咧究竟係咩味嘅咧？係啦，咁呢杯係 Ice Americano 啦，咁係 which is 係一杯好 basic 嘅一杯咖啡，但係其實一杯 basic 嘅嘢先係最難飲嘅。係啦，咁而家試下呢係咩味咯？同 Starbucks 究竟有咩分別咧？呢係京都嚟嘅咖啡有咩分別咧？係啦，咁我而家即刻試。未試過咁清新脫俗嘅感覺。OK， 咁咧其實係有啲酸味嘅，但係佢又未去到苦嗰種，因為 Starbucks 嗰啲唔同嘅，即係 Starbucks 嗰啲係苦少少嘅，同埋有勁酸咯。但係呢隻咧酸得嚟係少少酸 ，which is 係我覺得係好易入口嘅，無論男仔或女仔都好咧。就算你唔中意飲咖啡，其實我都覺得係幾易入口 ，OK 嘅，係啦。咁雖然今日就又入錯西隧啦，又行錯路又成啦，使咗成嚿水先過到嚟港島呢一邊。不過唔緊要，其實個景真係好靚嘅，係啊。咁可能一嚿水一個禮拜嚟一次 ，so far 係 OK 嘅，係啦。咁我今集就講到呢度啦。咁其實佢仲有好多其他嘢嘅。咁除咗Ice Americano 啦，仲有呢個 latte 啊、
credit card 都係即係關於一啲咖啡啦，係啊，咁你中意嚟呢度打卡啊、扮東京啊又得啦，係啦，咁我今集就分享到呢度啦，咁記得 subscribe and share my channel 啦 ，OK， 記得 subscribe 埋我啦 ，OK，MC 仔啦 ，OK， 係啊，咁我就下集再同大家見啦，今集講到呢度，下集再見，拜拜。